我成日都脾虛濕重呢？其實身體唔係幾好嘅人，基本上都會脾虛濕重嘅。我教你個腦作中嘅智慧啦，枕頭邊度放一樣嘢，入邊聞住氣味，入邊對脾胃好。呢條視頻我發一次就冇一次，可能係因為呢個方法又平又電水，又唔知得罪咗邊個啦。你刷到呢條視頻嘅話，說明你嘅運氣真係好啊！幾十萬個人入邊就係得一個人可以刷到啫。但係你要應承我，唔好淨係點讚，你自己記得就得噶啦。大家唔明噶，俾啲有心人見到嘅話，呢條視頻好快又會冇見啊！呢個係傳承咗1000幾年嘅千古名方嚟嘅，係我哋老祖宗留低嘅智慧啊！1000幾年前老祖宗喺度用噶啦，本身就應該俾我哋平民老百姓用嘅，就應該等更多人知道。關鍵係佢慳錢啊！你哋記住啊，蒼十八字丁香，每樣10克，將佢哋搗碎，然後再埋一齊，整成一個咁樣嘅小香囊。你平時咧就將佢帶喺身上，擺喺包包嗰度，瞓覺嘅時候你就放喺枕頭底下，亦都可以掛喺車入邊，聞一聞，芳香發塞嘅，聞住聞住，嗰啲脾胃咧就舒服晒噶啦。如果唔識整又懶得整嘅話，喺視頻左下角有搭配好嘅呢啲成品啊，你帶翻去直接用就得噶啦，一家大細都用得噶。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